我要擺封面。哦，就呢個封面，呢個就係封面。各位 Tia，今日係我哋深圳嘅第一次驗證，由一嚟到就蕩失路。哎呀，我嘅阿卡哩 BB 過嚟接我啊！開心，因為我又蕩失路啦。係啊。唔係個司機喺前面勁前抌低咗我。所以我唔係好明咯，頭先我睇地圖嘅時候諗緊問號。我轉頭決定要上去特集 Kiss 個數。而家就嚟到我哋住嘅民宿。女房幾靚喎！拍啲相咁正嘅。做乜神啊？你心未？收集失敗。唔係，可能阿媽喺 Kiss 個門太嘈。係啊，佢咪醒咗咩？佢醒咗啊，但係佢要攣多陣啊，佢唔想出嚟。佢話仲有半個鐘啊！我嘅阿 K B B 幫我化妝。俾大家欣賞下睇呢個化妝。影響微博，跟住由彩排完翻嚟先 set 頭。咦 ，Kimi 長打個 pat pat 啊！我影低咗咧。眼光好。我要擺封面。哦，就呢個封面，呢個就係封面。拖緊車去會場彩排，彩排。我哋嚟到會場，尋覓緊呢個嘅後台。入啦，可以出嚟。後台房，喂，我哋真係可以喺度練舞添我哋彩排完咗，呢個坐前。係我哋 call 車翻酒店，香展得。哇！一係就一次過，我一次過贏晒，然後阿 K 一次過輸晒。Kiss 跟住 Kiss， 希望唔會蕩失路。好似拼多多咁咯，你係咪同人哋 share 一半咯條褲？即係一人著一隻腳。我哋咪揀多啲嚟我哋解釋下咩叫拼好飯。拼好飯就係食一半，跟住拼俾其他人。即係點？邊個食你下教即係一碗飯，唔係佢意思係想買一碗飯，然後可能嗰個外賣員幫佢分開。係，我食好，我食飽啦，然之後你俾下個。我哋喺度睇緊嗌咩外賣啦，又咁樣佢哋睇下呢個嘅拼好飯。乜嘢係鯰魚啊？即係暴言嘅鯰魚嗎？暴言鯰魚？唔係喎，暴言暴。亂啊！佢暴魚都出埋嚟啊！胡言亂語。胡言亂語。你識唔識讀我個名 Kirari。Ra 係乜嘢啊？你又有新成員啊 Akari。Kisako。講多次啊！我冇睇過呢隻碟。彩排完翻到嚟食埋嘢添啦，然後大家睇下 Kiss 嗰隻腳禮貌咧。我就已經搞掂，化晒妝先埋頭，啱啱換晒衫添啦。然後呢啲臨急抱佛嘅啲家伙們，啱啱比起上嚟，你睇依家。套衫我自己改咗勁多嘢咯，應該係 fit 身。我上次第一次着嗰陣咧，佢條帶去到呢度，之後揾佢扣針扣，因為改咗少少嗰啲蝴蝶結。今日係公主啊，大王。你睇下呢個已經換晒裝束嘅我哋。Kimi 賺個樣唔使打格仔啦。即刻瘋狂擺 pose 睇我哋嘅。自信啊！你好唔王子啊個 pose。一陣間阿卡莉翻嚟就出發啦。阿卡莉出咗揾朋友食飯。終於翻到嚟啦，然後依家呢個。我自己幫你試下啦，問啱唔啱着？好搞笑，我哋趕住出門口嘅遲到，之後哇！認真跟住其實我幫人卡呢款襪，咁 Kumi 嘅份。
你可以聽到。Kumi 個樣無奈啊！我哋而家講車，仲有快3秒。啱啱我就喺度最後温一下台詞啦，然後睇隔離嗰個喺度做緊啲咩？隻鼠鼠，出嚟啊！好嘛，係鼠鼠。ピンクの担当にちゃんこと矢吹きありです。にちゃんと呼んでください。せーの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大家好，我是粉红色担当的 Kirari， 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はい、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私は紫担当の高橋久美です。久美ちゃんに呼んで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せーの。久美ちゃん。大家好，我是紫色担当的久美ちゃん，请大家多指教。白い担当の佐藤あかりです。はい、リリー様呼んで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せーの。リリー様。大家好，我是白色担当的あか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耶。完啦，而家翻返去後台準備出去麥飯，依家我哋自拍緊。耶！而家開始咗呢個特別會啦，喺呢個攞外賣個位嗰個麥飯。唔開門俾佢，唔開門俾佢。咁我哋嘅特別會員啊，而家就執埋啲嘢走啦。佢呢度做影緊相，因為佢出咗發達，爸爸。呢個氛圍感，不過加個 BGM。呢個身體。我哋而家完咗 show 之後，去咗後面隔離商場行超市啦，我哋睇 Kisako， 一行到入嚟。我買。佢叫我影呢度，佢話呢度㗎。我哋一齊去游水。我哋一齊游水。
我哋要步步步步步我哋經過一個商場嘅有咖啡貓喎，好搞笑啊！好多咖啡貓，仲有咖啡阿卡尼。你冇跌啊！而家就搭車翻去我翻啲嘢同本身，因為啱啱到會場嗰陣啊，落車，跟住本身嗰個機察嗰邊落，但係佢太聰明嘅關係，佢冇除安全帶，跟住係咁扯住落去，佢咁話點解落唔到落得？佢仲要賴我，跟住之後 Kumi 咧見到機察佢冇除安全帶咁扯落去咯，跟住冇提佢，淨喺另一邊落車。翻到去啦，我哋而家要換衫。真係攰啦，然後我就喂換衫，拜拜。依家換翻衫啦，舒服晒。舒服，舒服看，舒服寶寶，這是一個大寶寶。要我喺隔離執份嘢。呢個係組合嘅。超暗。係啦，依家得翻我講，我聽日有嘢做，所以我就俾同佢哋分開啦。咁就今段翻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我哋深圳遠征嘅，大家發言。